Hello，我係我係好耐冇蒲面嘅 Restart。咁咧因為近排咧都自己工作好忙啊，咁我做補習噶嘛，咁啊近排補習好忙，咁啊又即係中間又遇到啲好令我無奈嘅家長啦，咁啊所以就都成2-3個星期冇錄過片，或者係誒冇開過 live，乜都冇做過啦。總之就好似冇咗呢回事咁樣，但係唔係嘅。一嚟係呢段時間除咗工作忙之外咧，另外我又喺度好努力咁進緊補啊，唔係補身喎，係補緊我個腦啊，補緊我個腦同埋補緊我個心靈，因為我知道我自己唔係一個做嗰啲追新聞嘅人啊，即係唔會不斷話一有啲咩突發事件我就要即刻出條片去講呢樣嘢，去追呢個流量。咁我知道我唔係呢一種人，咁但係而我係想做一個可以透過啲片去或者 live，希望可以帶到少少有用嘅資訊啦，或者帶到少少啟發俾願意聽我講嘢嘅人咯。咁所以近排進步就係不斷咁樣吸收緊好多新嘅知識。係因為又講遠少少啦，即係因為我覺得我以往8年咧，我都好專注咁樣喺照顧我3隻狗狗嗰度，咁我嘅知識都喺晒照顧寵物嗰度，咁變咗對於其他身外嘅其他知識啦，咁我都係停止咗吸收，即係我冇理到。咁所以當而家我有其他時間可以去學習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變咗好努力咁樣吸收緊好多唔同嘅知識，希望可以令到自己個人有翻啲墨水咁樣咧。如果唔係會覺得講嘢太空洞啊，即係係咯，好啦，咁我講翻正題啦。咁我今日設嗰條題咧，就係大家認為咧，近來接連發生嘅出軌事件裏面最大嘅輸家係邊個咧？咁可能大家心裏面都有個諗法啦，可能會覺得，我就講翻呢個健身教練事件先啦，大家都會覺得肯定係健身教練啦，又或者最大輸家可能會係完全冇關係嘅小薯茄啦，或者阿冰啦咁樣。咁又或者之前嘅混血肥仔，會唔會最大輸家就係混血肥仔嘅 fan page？唔係 fan page，佢個 YouTube channel，或者最大輸家係佢嘅太太。咁啊，即係可能會心裏面可能會有呢啲答案啦。咁我即係近排呢幾日大家都係講緊健身教練啦。咁所以我都以健身教練呢一個事件去講先啦。其實由呢一件事發生到今天啦，我本身係冇乜感覺嘅。我一向對呢啲都冇乜太大感覺。就算早排五索嗰個，我都唔係太大反應，即係可能係直至到佢做咗某一啲嘢，令到我覺得有啲諗法，我先至會比之前咁樣拍片去表達啦。咁今次亦都係，我本來都唔覺得有啲咩好講啊。當然我呢幾日都見到啦。好多 YouTuber 一定係講呢件事㗎啦。咁啊，成地發生啦。跟住不斷講，咁講嚟講去，當然都係鬧佢出軌啊、偷食啊。跟住又牽連咗小薯茄啊，各樣咁樣啦。咁呢度我唔重複啦。我諗會睇我呢條片嘅都應該係因為知道近排呢一件事鬧哄哄，所以睇埋份咁樣啦。咁而我直到幾時係有反應咧？就係直到當我琴日睇新聞，我見到新聞寫呢位28歲嘅健身教練，佢喺屋企 BBQ，然後被送院搶救咁樣啦。咁即係昏迷送院咁。而家好似係冇大礙嘅咁樣啦。
我未再 update 有冇啲新嘅資料啦嚇，但係暫時我聽到嘅係，即係我留意到嘅係佢冇事嘅，咁即係尚在嘅咁樣啦。咁我直到琴日咧，我就覺得對呢件事係有感受啦，因為因為我當呢單新聞出咗嚟，我見到啲留言，其實我覺得好恐怖，啲留言真係好恐怖，即係全部都係話，即係覺得佢做大龍鳳啊，覺得佢死啊，要 BBQ 就唔好通知人啦，都係想用苦肉計啫，都係咁，有好多原因，咁亦都覺得佢只不過係想可能做盡啲啦，咁樣睇下佢老婆原唔原諒佢，或者挽唔挽救到段婚姻啦。我見到好多留言，真係好難睇落去。我唔係當事人，我都睇到我都會覺得哇，有冇血性啊？你班網民真係完全唔理人感受就留言喎，真係即係如果話佢 BBQ。佢喺屋企 BBQ 或者佢出軌係好不負責任嘅行為，咁你哋班留言嘅人又屬於乜嘢咧？好負責咩？我係理解唔到呢一個邏輯啊！咁所以我有感受，我對呢件事有感受就係、去到呢個位，我從來都唔會去諗，我從來都唔會去諗一個人佢想用任何方法去了結嘅時候，佢究竟係唔係想做場戲？我真係從來都唔諗呢樣嘢，因為我自己會覺得諗呢一樣嘢，即係，可能你會當我左膠啦嚇，當我咩都好啦，當我太善良、太無知、太低 B 咩都好啦，你點講我都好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從來都唔會去諗一個有呢個念頭嘅人係其實佢背後係想做場戲，或者佢背後係想點樣啦？性命攞嚟玩，即係可能譬如呢個 BBQ 事件，咁有人會話好時間啦，一報咗警咁就先至開爐啊，先至閂窗啊，冇事嘅，趕得切嚟嘅嚇，做戲咩？真係做戲咩？得㗎咩？點知啊？我真係心諗點知啊？有啲咩事個腦真係缺氧就缺氧㗎咯喎，咁有咩事部 lift 原來壞咗喎，咁上唔切嚟就咩㗎咯喎？邊計得咁準㗎？所有嘢塞車啦，咁計得可以計得咁準嘅咩？咁所以我自己係冇咁樣諗嘅。但係我一路咁講，我唔係想話呢一個健身教練佢值得同情或者點樣，佢整件事都係錯嘅，由頭到琴日，佢有呢個選擇，整體都係錯。咁但係，我想講嗰個輸家，最大輸家係邊一個？唔會係佢，唔會係佢老婆，唔會係嗰位吳詠小姐，唔會係嗰個阿詠。我覺得係大眾咯。對於我嚟講，大輸家係大眾。因為整件事裏面，我覺得牽涉嘅 parties 係包括佢兩夫婦啦、吳詠啦、小薯茄啦、YouTubers 啦、一眾嘅 YouTubers 啦，同埋大眾喺呢件事件裏面牽涉嘅 parties 係呢一堆。咁但係首先嗰兩公婆同埋吳詠呢三個關係，佢哋本身都唔係咩公眾人物啦。連 YouTube 稱唔上啦，佢哋咁有咩影響力咧？對大眾請問有啲乜嘢嘅影響力咧？咁然後小薯茄最多被牽連嘅會係阿冰，因為太太佢一出即係知道件事發生嘅就即刻踢咗阿冰，咁牽連到嘅係佢。然後 YouTubers 係負責攞流量去講呢件事，令到自己賺錢。好啦，每個人都有得到佢哋唔同嘅，小薯茄係得唔到好處添啊！佢得唔到好處，但係又未至於輸嘅，因為又真係唔係牽涉在內啊嘛，即係
反而大眾而家都仲即係反而大眾而家係非常非常支持小薯茄，咁即係大家都明白添。而真係牽涉當中嘅3個非公眾人物嘅人，咁其實同隔離阿陳師奶即係個老公有外遇係冇分別嘅喎，只不過而呢件事爆咗出嚟，然後成為大家討論嘅點，而我會覺得，即係點解要花咁多時間去隔離屋陳師奶佢係咪出軌？即係個老公係咪出軌咧？或者出軌跟住令到陳師奶好傷心啊嗰啲咁樣，咁真係完全唔關我事，佢影響唔到我嘅生活，佢影響唔到我嘅，佢影響唔到我任何嘢啦，係咪？佢除非其實 YouTuber 係影響到嘅，因為可以增加流量啊嘛，呢個係佢哋嘅利益啦，所以佢哋唔會輸啦。咁然後佢3個人，佢哋3個人原唔原諒到大家，佢哋3個原唔原諒到自己，都係佢哋3個人之間嘅事，亦都係同大眾冇關係。所以輸同埋贏，佢哋心目中就淨係關佢哋事咯。咁而我講嘅大輸家，點解我會覺得係大眾咧？因為大家真係，我見到好多人都花好多時間去追呢單新聞，花好多時間喺個 YouTube 嗰度講啦、留言啦、鬧啦，甚至乎分享自己隔離屋黃師奶佢黃太佢個老公咧有外遇，我喺街見到佢拖住另外一個，哎呀我係咪應該講俾阿黃太聽咧？即係又將呢啲嘢都搬埋出嚟講，其實係嗰個時間真係咁樣用嘅咩？對於我嚟講，我理解唔到究竟點解大眾要不斷咁樣去鬧啦，一齊去攻擊啦？咁我再講一次，佢唔係冇錯，佢3個人都有各自嘅錯。係啊，你冇聽錯，我覺得證人都有錯，我真係覺得證人都有錯。如果唔係佢發大呢件事嘅話，其實係唔會搞到今日咁。咁當然你話喂，嗰個媒體嗰個傳媒係佢爆出嚟先嘅喎，佢唔爆冇人爆嘅喎。係嗰個媒體都有錯，但係我再縮翻去嗰3個人度，我覺得3個都有錯。咁當然個男嘅好錯啦。總之我想講啦，佢哋3個有各自嘅錯啦。佢哋今次有一個課題需要去學習啦。咁但係無論如何都係佢哋嘅事，佢哋傷害嘅，佢哋3個互相傷害，佢哋傷害嘅係佢哋三個人嘅屋企人。但係就係咁樣噶啦，或者朋友咯。停噶啦，嗰個圈係去到朋友嘅咋，外界佢哋傷害唔到噶。咁好啦，既然佢傷害唔到外界，咁點解外界要不斷傷害佢哋咧？可能外界個諗法就係，即係大家留言同埋鬧佢哋嘅人嘅諗法就係，喂，咁你做錯，我鬧你唔得啊？咁你做錯唔出軌咁大件事啊？你結咗婚3個月啫喎，就背住個老婆嚇，仲要搞到上去健身室嗰度，哇！而家仲喺度玩 BBQ 啊，想人博人可憐你啊！你係抵鬧㗎，你唔啱啊，你唔負責啊嘛，你個人啊，blah blah blah blah，千萬句。其實我哋鬧人真係好容易㗎，乜都諗到啊，鬧啫嘛，放低幾句幾唔閒啫，真係同屙屎一樣嘅啫，放低幾兩咁樣拍下走咗去啦，唔使負責任㗎。你留咗句言，你就當沖咗個廁所，唉，我舒服晒，我鬧咗佢。但係你諗下接受嗰個，其實點解佢要俾你哋鬧啊？點解啊？我又影響唔到你哋，我係有做錯，即係如果嗰個當事人嘅諗法，我係有做錯，咁有資格鬧我嘅係我太太啦，係我屋企人啦，係我朋友咧有資格鬧我啦。但係其他人咧，點解我要承受埋你哋其他人鬧我咧？我會覺得健身教練嘅行為錯。但係唔代表大眾鬧，即係罵佢哋，即係好毒舌嗰個毒啊，唔係單獨個毒啊，唔代表大眾瘋狂鬧佢哋呢個行為係啱喎。
你明係咪？我講多次，健身教練嘅行為錯，唔代表大家去鬧佢呢個行為啱啊！我覺得鬧佢都係錯啊，浪費時間啊，仲要浪費好多時間。我見到咁多 YouTuber 去講呢件事，然後引嚟好大堆人一齊去睇，一齊去鬧，將啲時間用嚟鬧一個對自己冇影響嘅人，呢個咩諗咧？我呢幾日都來來回回反反覆覆，我都諗咗好多次，又或者甚至乎之前都係㗎。你肥仔又好，五索又好，總之但凡呢類事件，其實係有即係如果真係有娛樂價值嘅話，咁啊咪聽下咯，咪睇下咯，知下。但係點解即係我覺得嗰個參與鬧嗰樣嘢係咩心態咧？可能係淨係發泄，咁唔使鬧完又鬧，鬧完又鬧完又鬧啩，同埋唔使咁毒啩。即係如果大家又相信回力鏢呢一套嘅話，咁你用呢一個方法去對待一個你唔識嘅人，你難保有一天嗰個回力鏢翻返你自己度嘅喎。我諗喺度鬧人嗰啲都係凡人嚟嘅啫，凡人都會犯錯噶嘛，係咪？咁凡人犯錯咁都會有回力鏢嘅喎。我亦都好相信有回力鏢呢樣嘢，因為我自己犯，我自己受過，我自己受過回力鏢，所以我真係覺得大輸家其實係普羅大眾，因為大家都太落力去鬧一啲其實同自己冇關係嘅嘢。咁而家個網上面隨便都可以爆咗一件古靈精怪嘅事出嚟嘅時候，然後成為眾矢之的去俾人鬧。咁你難保某一日你犯錯咗某一件事，你都俾人爆咗出嚟，跟住又成為咗全民嘅公敵，當住你嚟鬧，咁好咩？係咪？即係所以我會係咁樣諗咯。咁同埋，頭先我諗到一樣嘢想講，同埋我自己會覺得啦，即係呢啲事件只會不斷咁樣發生，只會有更多嘅發生，因為原來係有流量嘅。當原來係有流量嘅時候，咁自然呢件事情真係就會更容易發生，更加之頻密。咁然後好耐過咗一排，有第二件事爆咗出嚟嘅時候，我又唔記得咗呢個健身教練啦。咁我又開始鬧，即係啲人又開始鬧第二件事。好啦，即係佢哋轉軚鬧其他人，因為花生已經去咗第二度啦嘛。咁好啦，咁原本好啦，而家鬧哄哄嘅健身教練呢一件事就冇人再理，但係傷害做咗。佢哋互相三個人傷害啊，互相三個人傷害就佢哋三個人解決啫。但係普羅大眾帶俾佢哋三個人嘅傷害咧，其實係會仲難解決喎呢一件事。就算可能佢哋心裏面如果原本只係自己，即係原本只係隔離阿陳太個老公出軌，就淨係得阿陳太、阿陳生同埋嗰個第三者之間嘅事，冇人加把嘴嘅，佢哋三個可能好快就處理咗。但係當同層嘅街坊又鬧幾句，突然間同一座嘅街坊又鬧幾句，一個傳一個，越嚟越多人加插落去呢件事嘅時候，只會令到件事嘅狀況 go worse 嘅啫嘛，係咪？咁但係 go worse 咗，就係嗰幾個當事人 go worse 咯，側邊啲人唔影響㗎。我點知你哋咁啫？我點知你會 BBQ 啫？我點知你會空中飛人啫？我講下啫嘛，就係咁噶啦。That's all。佢唔會同佢道歉噶嘛，但係傷害就造成咗咯，仲要好大嘅傷害。即係點解人哋嘅家事，你要加咁多把嘴，你要鬧佢咧？係咪你鬧佢就會啱咧？唔啱，你覺得佢行為錯，你行為都錯。我真係咁樣諗，即係我可能大家唔認同啦，可能大家覺得我唔知係咪我唔知會唔會令到大家好討厭我，覺得我道德撚，或者覺得我清高，我唔知。不過我真係咁諗，
我覺得唔關我事嘅嘢，影響唔到我嘅嘢，我冇需要去 comment。我個心我個心覺得佢唔啱咪得咯，就係我個心覺得佢唔啱，然後我自己唔會犯呢個錯就夠噶啦。我唔需要插多佢一刀，我唔需要踩到佢一腳，因為踩嗰一腳佢痛我唔痛，但係我作咗口業咯，我作咗業咯。我點解要我無端端傷害咗一個我唔識嘅人？呢個咪作業咯。咁何必咧？回力鏢就係由作業起啊嘛。咁係啊，所以喺呢件事件上，或者之前，或者可能未來會繼續發生嘅事件上，如果大家仍然保持住個態度就係我鬧，因為你衰，我鬧你就我啱。如果仲係保持住呢種態度嘅話，我覺得最大輸家會係鬧人嗰個咯。咁所以希望地嘅一個分享啦，咁希望唔會令到大家好討厭我呢個。哎呀，係咪我講錯嘢，所以即刻斷？唔係啊，我個屋企個 WiFi 咧成日都有呢個問題。係啦，啱啱所以黑咗。係啊，咁啊短短地嘅分享啦。咁希望大家俾啲意見我啦。大家同意唔同意，或者大家對呢件事件有咩睇法都可以。唔係對呢件事件啊，sorry 啊，我糾正，係對我呢條片有咩睇法嘅話留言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原本諗住咧。我原本諗住呢條片咧係錄關於講天然驅蟲，下一次啊，下一條片或者下一個 live 啦。咁好啦，傾到呢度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